艾吉勒諾丁山一定要睇嘅靚房，呢套咧係115方嘅大3房，而且仲係南向嘅。我哋可以睇到遠處嘅山景、別墅景啦。呢套咧仲可以睇到前面咧係有一個 T91嘅，同我哋嘅香港直達車咧前面都有站點係可以坐得到嘅。咁樓下咧又係成熟嘅商鋪街喎，咁平時買嘢食嘢咧，咁落樓下都係可以買到啦。呢套房咧係啱啱裝好嘅，係全新未入住過嘅。咁我哋睇到呢啲家私電器咧，全部都係一個全新㗎，而且都整有我哋一個天花嘅，包括咧我哋呢啲餐邊櫃咧都係有安排上嘅。咁我哋嘅飯台咧都後期咧都可以擺翻個8人位咧，都係可以嘅。我哋呢個戶型咧，當時咧係有贈送一個入戶嘅，咁後期呢啲位咧就可以擺翻一個大鞋櫃都可以嘅。咁我哋廚房咧又夠大喎，目前咧係做一個 U 字型嘅，咁後期咧都可以擺翻個雙開門嘅大冰箱啦。呢套房全新嘅，咁後期再添置啲家私電器過嚟咧，就可以自新樓噶啦。咁目前我哋呢一套房咧，其實3間房都係靚景嚟嘅。咁呢一邊客房都係可以睇到別墅景嘅，咁正對面咧就係我哋嘅洗手間位啦。呢間兒童房景觀更加去靚嘅。首先咧，亦係有一個7字形嘅飄窗位啦。嗱，你睇下呢個別墅景舒唔舒服啊？呢間房咧可以安排俾小朋友住啦。咁平時寫作業嘅時候咧，仲可以睇到遠處嘅景觀嚟嘅。咁我哋睇翻我哋一個主人房嘅套間，洗手間咧都夠大嘅。咁後期咧可以擺個2米嘅大床，整翻個大衣櫃都可以嘅。而且呢邊咧飄窗位贈送嘅位置又夠闊喎，重點睇出個景舒服。其實我哋住高層嘅話咧，就要睇得景觀靚，睇得遠咧，咁感覺咧就舒服好多嘅。而且呢套樓層咧仲係29樓，所以我哋睇出個視野確咧仲係更加靚嘅。重點呢一套房嘅話咧，就係價錢有性價比啦。目前咧亦係108萬，仲送你一個產權車位，即係買樓業主送埋你車位啦。咁目前呢套房嘅話，16萬嘅首期，月供3800幾蚊，你就可以入手啦。你睇下，又有可以自新樓，又有車位啦，一步到位啦，係咪好省呢？